嘅係中醫藥學基礎。咁喺每一堂嘅時候啦，老師都會派我哋今堂要學習嘅工作紙同埋筆記，老師都會時不時揾啲相關嘅影片俾我哋而去更加深我哋嘅記憶。就例如喺唔同中藥嘅居住地方，而且講完之後都會派一份功課俾我哋做。咁最好嘅地方咧就梗係可以即場做完之後即場對答案，就唔使帶返屋企做啦。不過咧就要視乎老師嘅特性啦。咁相比於其他科啦，我就認為中醫科咧係會更加好咁令我學習啦。咁最主要原因都因為係我嘅興趣嚟嘅，所以咧我會覺得上中醫堂嗰陣嘅狀態咧係最好嘅。咁而且我哋學校啦都時不時咧就會有外出活動啦，就去了解唔同嘅行業啦。咁當中咧都會參加下中醫診所啦。我哋都會出去實地考察啲中藥嘅原始形狀同埋啲特性嗰啲啦。我覺得咧，其實只要你認真上堂，其實都係合格嘅。不過最好啦，咁都要溫下、做下筆記先會更容易合格啦。而且咧，如果係相比於我嚟講咧，我覺得最難嘅位其實就係背好多嘢啦。咁你可以唔使背中醫嘅由來同歷史嗰啲嘅，但係你就要背可能邊個穴位係可以舒緩頭痛啊、頭暈嗰啲。咁最主要背嘅好處咧，就係你日常生活中咧都可以用到。咁例如暈車浪嗰陣啦。咁仲有中藥嘅特性同埋應用，呢啲我都覺得都係考中醫學係必須要知嘅嘢。咁咧我修讀嘅最大嘅原因其實都係興趣啦，同埋我初初咧就想學到就係有關穴位同埋中藥啦。咁因為我覺得咧喺日常咧都好成日用到嘅，同埋咧都會見到好多相關嘅嘢啦，相比於其他嘅選修。咁雖然咧，只要你喺上網 search 就可以揾到啲相關資料啦。但係我覺得咧，網上始終都有啲風險啦，就未必係啱嘅。咁學校嘅話，咁就實會請嗰啲一位真正嘅中藥老師啦，就去傳授一個真正嘅知識啦，真正同埋正確嘅知識。咁咧，而家嘅香港咧，其實都越嚟越注重中藥嘅發展啦。咁我覺得出路咧就會變得更加多嘅。咁讀唔到西醫，其實可以選擇讀中醫嘅。雖然咧，香港讀大學嘅中藥課程咧係需要好高分啦，即係30幾分嗰啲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去內地進修咧，咁我哋都有更加多唔同嘅大學中藥嘅相關課程啦。即係而且同個設施同個設備咧，相比於香港咧，我認為內地嗰啲咧係更加好嘅啲設施。咁咧，其實你都可以喺內地讀完之後咧，就可以繼續回港去尋找相關嘅行業啦。咁如果你對中醫藥嗰啲方面有興趣，咁其實真係要讀嘅。而且咧，中藥都係講嘅啦，其實都係好成日會用到啦，同埋你行街啊，周街都會見到可能中醫藥鋪啊、嗰啲涼茶鋪啊嗰啲。咁咧而且你都可以知道下邊啲中藥啊，可以緩解暫時性嘅症狀啦。只要你跟足翻，即係可能筆記上嗰啲